跟住我帶你3日2夜玩悉尼，入住市中心酒店，行下古老嘅唐人街。悉尼好多好嘢食啊！行下教堂，食下街邊泰國嘢，當然唔少得越南粉。呢個芋頭牛角包大家一定要食，好鬼正。QVB 有咩睇？呢度嘅交通係點嘅呢？呢度有成20幾個月台啊！一齊坐雙層火車，最尾車站打卡。呢度沿路行就可以去到市集，有好多本地手作。悉尼橋底打卡，悉尼大橋歌劇院每個角度都好靚。大家應承我一定要去 Fish Market， 全新嘅市場真係好正，啲嘢真係勁新鮮，第一次見咁多皇帝蟹。哇，係冇人拍咯，唔知以為自己出咗海啊！帶你行走 City 幾個景點，呢個係全世界最靚嘅動物園之一，樹熊凹痕好得意。跟住我帶你上天下海，我哋即刻出發。如果想知道更多澳洲生活、澳洲旅遊資訊，記得訂閱我啊！早晨啊，我哋今日係搭7點嘅飛機，由墨爾本飛過去 Sydney 咧，係大概200蚊來回。我哋已經過完安檢喺內陸機場裏邊。而家即係內陸機嘅有好多好得意嘅嘢食喎，你睇下，好靚喎，好靚喎，好吸引喎。咁呢一程機呢，就係大概1個鐘25分鐘啦。今次呢，我係玩3日左右嘅，穿過呢對門呢，我哋就到達 Sydney 噶啦。咁如果上網租車嘅朋友呢，就可以一落機呢，就已經係望到好多間租車公司噶啦。但我今次呢，全程都係坐交通工具嘅。出 City 方法呢，可以搭 Uber 啦，巴士再轉地鐵大約3蚊。如果坐機場鐵路呢，咁大概20蚊一位。我係好建議2個人以上呢，就即刻搭 Uber 噶。第啱啱呢，就搭完 Uber 啦，咁呢，就係25蚊就嚟到啦。咁呢，而家我哋就去到呢間酒店仔，睇低咗行李先啦，因為暫時都好早啦，9點幾咁，我哋就行下先，之後陣間再翻嚟影下個酒店俾你睇啦。咁我哋咧就正住喺 Central 站嘅出面嘅啫，咁轉過嚟咧就係我哋嘅酒店。咁附近嚟講咧就係唐人街啦、Haymarket 啦，係非常之近嘅，行路大概4至5分鐘就到噶啦。樓下都有幾多餐廳可以選擇到噶，我哋而家行下醫下肚先。喺我哋前面呢一個呢，就係 St. Lawrence 呢個建築咧係建於1845年嘅，都好耐歷史。係啊，好靚。呢度就係 Haymarket， 之後見到隻貓仔啊，好得意啊佢隻耳仔豎起晒，係咪好緊張啊？呢度就係 Haymarket 嘅 Paddy's Market， 好多人咧都會特登過嚟呢度買手信。而家咧佢就新增咗好多商店，日頭同夜晚嘅氣氛係完全唔同。佢每個角落咧都有放呢啲咧好似栽稻草嘅車啊，裝修環境氣氛都幾有特色。好有呢個，我哋去 Adelaide 係啊，Adelaide 嗰個咯，勁似啊呢度，係啊，好靚啊！即係呢度都係樓下呢個位全部都係啲餐廳嚟嘅，咁佢都擺得好有特色咯，同埋好有異國風情，我覺得去呢度。中意食芝士嘅朋友千祈唔好錯過呢度嘅 Truffle Trees。比較留意一樣嘢呢，係星期1、2佢係唔開門嘅，注意開放時間係3至日。你睇下，全部都係現在。個 mixer 勁大個。哦，好啊。我最中意啲芝士啊！靚啊！好正好吸引啊！佢有好多 Danish 啦、pastry， 仲有好似 pizza 咁，鹹甜唔同類型嘅都有。呢間咧都係佢啲蛋糕啦，仲有啲批啦。佢啲蛋糕幾靚，講真。哇！呢塊金箔好大塊，後邊嗰個冇咗。行完 Haymarket，我哋就去 Chinatown 行。其實 Haymarket 咧都算係唐人街嘅核心範圍。好懷舊咁喎，呢度應該有好多嘢。
當你見到呢個四海一家，就證明你已經到咗唐人街啦。呢個唐人街對比墨爾本嗰個咧係短少少嘅，呢個係得200米㗎咋。我哋睇下唐人街有咩中式餐館先。47週年啦，一齊嚟睇下 Sydney 飲茶嘅價錢先。本身呢一間點心咧係幾多款式嘅，不過而家好多都交叉晒啦。細點就9蚊，唯一一樣揀就係有個酥皮蛋撻，好多嘢都冇晒啦。中點就12蚊。其實好多嘢都唔做，都有好多人講話，即係佢有啲特色嗰啲咧，即係都唔做啦，即係大路嗰啲就做咯。所以啲點心款式係越嚟越少啦。不過呢間有47週年喎，大酬賓9折，梳乎里好靚咁會整得。呢間仲要學生係有20% off。哇 Cream Brulee 個15.9我都想食。豬媽媽嘅台灣嘢，但係個鋪頭好鬼多人喎。呢間呢係我見成條唐人街最多人入嚟食嘅一間鋪頭。哇！我見到好多泰國人喺度買呢啲串燒，已經有幾個。係啊。買咗一個豬肉丸，好正啊！呢間啊就係啱啱呢間泰國餐，哇！佢放咗勁多汁俾我。好食啊！佢咧有啲蜜糖咧焦住咗個豬肉丸啊，之後有啲辣汁咁樣好食喎。點解啲汁？呢串嘢我要決定食飯呢邊。轉過嚟。1979年，呢間係悉尼 Burwood 都有分店。呢度嘅粉咧係比 Melbourne 貴少少嘅都，咁但係咧呢一間就係啲老字號啦，有4.4分，我哋就試下。我哋就嗌咗個本貝佢順化牛肉粉，喂有啲豬肉啦、雜肉，我係幾中意食呢啲生嘅芽菜㗎。咁我哋擠啲檸檬啦，咁有雜肉啦，有豬肉，有牛展，仲有豬紅。咁覺得呢間越南嘢都唔錯嘅，不過 Melbourne 都有好幾間好食過呢一間。咁我哋咧就 share 完呢一碗啦。Sydney 嘅 Pop Mart 係特別大間嘅，哇超大隻，賴布布啊，賴屎屎啊佢係，賴屎屎啊，賴布布啊，賴布布。勁多嗰啲軍人啊，喺啲 pub 嗰度飲酒喎，呢度係超成街都係呢啲水手裝咁樣。好香呢間麵包鋪，超級香，勁香。呢度就係攤開啦，其實夜晚都好靚添㗎，我哋陣間夜晚再影相。我啲頭髮撥下撥下咩意思啊？之後咧喺前面呢個咧就係好出名嘅 Queen Victoria Building。咁佢裏邊咧其實咧係一個大商場啦，咁但係咧佢唔係淨係一個大商場，係一個好歷史嘅一個建築咯。咁佢裏邊都有啲歷史留喺度嘅嘢嘅。好多本地人都會約喺呢度等佢。行過少少，我哋就去到 QVB。呢個被稱為世界上最美嘅購物中心之一，成個建築本身就好似個藝術品咁。前面呢個女王石像呢，其實係遠道而嚟嘅移民啊，係由愛爾蘭政府送過嚟俾澳洲噶。而喺佢身下面呢，就有隻狗仔，好似向你請請咁啊！佢仲有一個許願池，善款會捐去慈善兒童機構。咁咧，佢除咗係一個 shopping centre 啦，其實佢都有好多嘢食嘅店鋪喺裏邊嘅。1898年落成，保留咗維多利亞時期嘅設計。係一間好高級嘅餐廳。咁佢呢度咧仍然係保留咗啲好舊式嘅建築啦。咁佢嗰啲 detail 位咧都係有輕輕咁樣翻新過下嘅。白色拱形框邊，仲有啲綠色配襯。地下保留咗舊時期嘅街磚圖案，好似入咗啲歐洲宮殿咁啊！哇 ，Taro Cream 嘅croissant我第一次見。
咁最 iconic 咧，應該係頂上嘅2個鐘，嗰2個鐘咧都係皇家嘅機械鐘，顯示咗英國皇室嘅歷史。每一去到踏正咧，個機械鐘就會有公仔喺度喐噶啦。啱啱咧嗰個咧就係講英國嘅古仔。再行前多少少咧，行到中間咧，仲有另外一個㗎。唔知咧呢度最值得行咧係呢一條係，因為迴旋嘅上去咧係會有個。好可惜，有一邊係裝修緊嘅，所以睇唔到。抬頭望，你會望到一塊一塊嘅彩繪玻璃。100幾年前冇 AI 冇電腦設計，全靠工匠人手製作。仲有好多人特登過嚟呢個位影婚紗相㗎。突然撞正佢哋巡禮表演，呢個都係 NZ Day 限定。QVB 行過對面呢，就可以去到呢間 The Grange， 浪漫有格調嘅氣氛。不過實在太多人排隊啦，同埋呢，佢18歲以下係唔入得㗎。飲茶食蛋糕，仲可以摸下酒杯底，係一間非常好打卡嘅 cafe。好啦，行返去 check in 啦。噔噔，一入嚟廁所。係咯，100蚊一晚，110幾蚊一晚，澳幣。之後就有一張 king size， 小陽台景色，都幾光明。之後仲有 YouTube 睇。咁我覺得個 size 都唔錯㗎，都幾價錢都幾優惠，同埋5臟俱全。沖翻啦 ，English breakfast tea 啦，the green tea 啦，and the Earl Grey tea and some coffee as well。有個小小嘅雪櫃啦，雪櫃都幾乾淨咯。下集先同你哋深度遊，係咁多，follow for more，bye。